點五步10週年，睇你點吹 ，Take one。咁大啊！我係導演陳志發。我係演員林耀星，喺戲裏面飾演謝志龍。Hello， 大家好，我係胡子彤，電影入邊飾演世衛。Hello， 我係譚善言，我喺戲入邊係冇開過我個名嘅，但我細位女朋友叫子清。哦耶！ Hello， 大家好，我係阿 Will， 我係林，喺入邊飾演牛屎。牛屎。 Hello， 大家好，我係 Locka， 喺戲入面飾演 Locka 豪。大家好，我係岑嘉琪，喺戲裏邊係飾演陳強。係咁點啊？我哋而家呢個10週年好難得喎，好難得，開宗明義點5步10週年咁樣再聚埋一齊，咁所以就約大家上嚟吹下水啦。咁就傾下嗱，呢10週年入邊嘅感受啦，點滴啦，點滴啦。導演你講先啦。個感受最尾先啦，你先。哦，其實啊，呢10年係，其實我覺得我哋係好得意嘅，即係我哋咧感覺上唔覺過咗10年嘅，因為我哋係好 close 啦，我哋係真係好 close， 我哋好似真係一個伙伴兄弟姊妹咁。然後我哋呢10年大家可能拍完點5步之後，就各自又忙自己嘢，跟住但係又有啲組合咧就會合作咁樣。咁我一個過程係好奇妙，但係我覺得最開心係我哋呢一班人嘅感情係冇變過，仍然都係咁 sweet、咁有默契咯。咁而同埋我自己嘅近況就係，我已經係一個人哋老公啦，亦都係2個仔仔嘅爸爸。我哋可以補充，我哋拍緊嘅時候咧，佢係同緊佢而家嘅太太嗰個成日拍緊拍拖咋，好長情啊！真係，哇！估唔到你哋陪我一齊行啦，已經行到呢一步啦。係啊，我哋係去咗佢嘅婚禮，梗係有啦，梗係要啦。係啊，仲有見啊，津津。係啊。咁你咧？呢10年追你嘅夢追成點？突然之間踢落嚟嘅，大佬。咁大家都講下嘛。就有咩咁10年，我覺得都係我自己都係咁咯，即係我冇乜好大嘅改變，都係好慶幸棒球以外揾到做演員，咁啊繼續喺度 explore 自己嘅可能性，然後好咁樣又會遇到啲低潮，然後又同大家一齊經歷呢啲低潮，我覺得呢個係好有趣嘅，因為唔係淨係自己，我覺得成個環境大家都一定有高高低低，咁但係有趣嘅嗰個位一齊，我哋全部一齊都喺度，都仲喺度，仲喺度，呢個係好緊要，係一個好深嘅感受。頭先我哋喺隔離做訪問。阿 Will 一開口嘅時候，我係有一刻弊啦，我想喊喎，但係唔係喎，紙巾喺度，唔係而家唔係，而家嘅嘢咧要擺 bonus track，好難喊啊！請加入會員。係啊，突然之間有一個好耐冇咁齊人，然後一齊做翻10年前借票傾偈嗰樣嘢，所以就係大家都係傻更更咁咯，我覺得好有趣。好嚟啦，講我就呢10週年就非常之開心，可以即係再見翻大家啦。因為我哋拍完點部都雖然好 close，但係我哋都好少見面，除咗做嘢之外見到。間唔中食飯。咁我真係好開心，大家都仲係做緊演員，大家都冇放棄到做演員，係呢個係好開心嘅一件事咯。係，同埋好懷念以前大家柴娃娃棒球喺個棒球場度。咦咁樣，以前好青春㗎，好青春㗎。我哋以前係放飯嗰啲時間咧，係大家會繼續喺度玩波，跟住同埋可能會踢毽咯。直頭佢哋練放飯去到，喂，子彤唔好食飯啊，練波。係啊，係咁捉佢教我啦，我想捉佢教我哋玩，我想食飯。邊個？下一個。我啊，我自己同大家一樣咯，就係係會見翻你哋嘅時候，就會覺得原來咁樣就係一個10年啊！即係對於我嚟講，點5步，佢係我入行第一套拍嘅電影咯。咁同2位前輩唔同。唉，唔好再聽，兩位前輩，唔好再聽呢啲嘢啦。前輩，唔好前輩。即係佢係我第一部嘅電影，會令到我知道
就算去到邊度都好，你哋都會喺度咯。我有個 share， 我好想同你哋講，冇同你哋講過。好，你講。我哋紫銅金馬嗰一年咧，咁你哋成班去玩噶嘛？咁嗰陣我拍緊嘢啦，咁嗰套電影嘅導演係唔放假嘅，講到明唔放，我好唔開心。我係超級唔開心。我會覺得 miss out 咗啲嘢係嘛？我 miss 咗好多，即係其實可能係3日2夜嘅事情嚟嘅啫。咁好啦，咁我有機會去咗金馬獎。我記得我第一次去嘅時候，我就會知道點解唔係同你哋去第一次咧？即係有少少咁樣嘅一個 moment 嘅，即係佢有一下係攝咗出嚟嘅。咁我就會原來你哋對我，即係原來你哋班蛋散對我嚟講都幾重要嘅噃，咁樣咯，係呢一種感覺。我哋定下一個目標咯，我哋將來一齊去咯。好啊，陳志發，俾壓力你喎。哎呀，導演要壓軸啊！係咯，咁啦，講10週年對於你嚟講係點？10週年就我覺得開心嘅係，我估唔到嗰陣時拍呢部戲可以令到我揾到我嘅職業咯。即係真係完全冇諗過做演員咯。咁跟住係啦，呢10年我哋大家又互相合作啦。雖然間唔少要食飯，跟住但係咧，我哋食飯嘅時候咧，又會傾翻啲舊事，即係又會嗰陣時拍戲玩波啊咁樣。呢啲係嗰啲咧年紀大嗰啲症狀啊。但係咧都純粹係一啲好表面嘅，即係嗰啲好表面嘅講下舊事。但係咧，我哋係冇試過，即係哇認認真真坐低傾下，大家回顧呢10年係點。我哋最多係喂你今年點啊？今年有咩拍啊？上年有咩拍啊？冇試過咁樣傾。都未開始傾添，我都覺得係都咁睇嚟要傾下喎。係咯，好似都幾特別呢個感覺。我一路都覺得點5步對於我嚟講係一個鬧嚟嘅喺呢一行，因為我覺得我都係第一套電影啦，都係第一套電影啦。咁所以其實我嗰陣時係完全乜都唔知，我就去咗嘅事情，亦都唔知佢係電影啦。咁但係對於我嚟講，拍攝嘅時候都未必係最深刻啊。反而我最深刻係宣傳嘅時候，即係我哋去，因為我哋會去借票，不斷即係可能一日走10幾場借票，就同觀眾 say hi 啊，或者係即係問佢哋睇成點啊。咁嗰個日子係我覺得係我人生中可能係其中一個最難忘嘅一段時光咯。咁所以我覺得係有種幫定，一嚟係第一次拍戲啦，第二就係嗰段時間大家都玩得好癲，亦都係大家最有精力嘅時候。咁所以就算喺呢一行啊，之後喺呢一行做嘢，都會覺得即係無論如何都有一班人喺度，令到我個心定咗好多。可能我會一開始會覺得我係自己未必係屬於呢行，但係我都會覺得有班人係令到我拉咗我落去，拉咗喺個地下度。咁我覺得我係特別珍惜嘅。壓軸啦。我覺得阿紫銅啱啱講得好好嘅，就係好 hit 到我，就係話會有低潮，高高低低。咁呢10年係有好多低潮同高高低低，但係每一次點5步突然之間又重影啊，或者有唔同嘅消息，即係唔同演員嘅消息啦，嗰一下 feedback 到翻嚟係有種力量嘅，好似去提我咯，即係呢套戲我知道鼓勵咗好多人啊，好多觀眾都好多 feedback 話有好正面嘅鼓勵。咁包括我去跑步嘅時候都會聽到人哋會播《沙燕之歌》嚟跑。咁估唔到呢套戲調翻轉，佢都鼓勵翻我喺一啲叫做低潮嘅時候去俾翻個力量我咯。咁即係每次咁其實好難得咁樣聚埋一齊，有種kind of 有種屋企人嘅感覺，即係10年，跟住再下一個10年又點咧？即係大家係一路咁樣行住，即係每一次去到唔同嘅 crew 啊，或者每一次去唔同嘅 project， 其實你係可以講係你係重新去叫做去 rearrange 過你個世界觀噶嘛。咁但係每一次聚翻埋一齊，大家嗰種 chemistry 啊，大家嗰種語言，發覺係你係描述唔到，就係呢種 vibe 咯，就係有一種 family 嘅感覺。咁呢個係我覺得係一種力量。其實你真係好犀利，我覺得即係你而家咁樣回望翻10年前，我哋全部都咩都唔係一個運動員，即係做 modeling，
乜都唔係嘅時候，你揀到我哋，然後你10年回望翻自己，其實你有冇覺得自己都我嗰陣都幾叻啊？真心揀咗，唔係我講咪，我真心㗎。即係你而家你望一望，即係其實係我哋慢慢行緊去我哋各自嘅目標。係啊，我覺得你點解會即係你有冇覺得自己點樣 cast 翻嚟嘅？有冇覺得自己有冇覺得自己話？係啊，我眼光都唔錯。講到咁，我就真係咁要承認咯，我都覺得真人。唔通我話差，咪先梗係話梗係唔錯啦。全部人圍住你，你係咯，唉，從來你都係我哋一 team 人裏邊，你真係唔好成日覺得我係導演，你哋係演員，你永遠都係我哋一 team 裏邊嘅。多謝。我成日都覺得自己係另一個球員咯，只不過yes，一齊落場打，冇錯。教練都係噶嘛，教練都係 team 人嚟嘅。同埋係咯，即係要好想睇到都係點都要講Fan 橋智叔喎。Yes，呢個一定點都要講，因為係咯，第一次佢喺度睇住我哋班塞豆窿，佢而家都仲睇緊我哋，咁我相信佢都會 proud of 我哋嘅。咁啊，係咯。你哋記唔記得有一次咧，就係拍同日本隊最尾嗰一場啦？咁好激動噶嘛，有一個 shot 係需要成班去晒咁樣。咁我哋智叔係嗌咗我哋成班人喺棒球場中間。跟住成班係有少少，當時好似係因為等緊唔知啲乜嘢。唔係 roll 機嚟嘅，唔係 roll 機嘅佢自己同我哋傾偈，佢就好似真係一個教練，去講緊一啲真係臨比賽前，喂，你哋要點樣做？最後一場啦。佢係一種真係好似一個教練去鼓勵一班隊員，好有 feel。甚至上其實佢係咧，我記得佢當時講嘅內容，印象中咧係撈咗一啲本身係演員啦、劇本啦，同埋你入邊以內以外都有涉獵到。係。咁我哋最尾拍過去嗰個 shot 衝過去嘅時候咧，就全部好真感情，真係哇湧晒出嚟，喊到停唔到。多謝。我仲好記得個內容，大家記唔記得？智叔講俾大家記得。你講電影入邊？唔係頭先你講。哇！嗰段內容你聽到嗰陣時，我好似球員咁噶，我都係隔離㗎。哦，係啊。佢講咩啊？佢話大家幻想下，而家係最尾一場比賽決賽啦，你打到決賽，大家幻想下，大家有冇可能會幻想到呢套戲可以係金像獎紅地毯，大家一齊行紅地毯嘅感覺？大家係啊，佢好似係有咁講啊。其實包括我都係咯，我係唔敢諗啊！我覺得哪有可能本身個路，我諗相信大家都係嘅。咁但係智叔咁樣講完之後，其實就係諗啫嘛。點解唔得咧？即係嗰一下就撻到大家。但係嗰個 moment 咧，我唔喺度㗎。嗰個 moment 係喎。係喎，因為個決賽佢係我哋喺度，係啊，我哋喺度，我喺度，但係我應該會覺得紅地毯係咩？我唔知。係啊，嗰陣時你唔知嘅。夠唔夠膽去想像下一個10年係會係點樣咧？我啱啱先問完 Locker 喺出面嘅時候，係啊，講咩10年仲喺咪呢一行咧？唔知。我都有諗過呢一件事嘅。咁嘉琪咧，你做咗爸爸之後，身份有啲唔同。咁演員同爸爸呢件事有冇得又俾咗啲咩衝擊嘅你咧？啱啱阿譚同 Locker 傾嗰個話題，我都有加入傾少少啦。我話其實咧，我覺得嗰個所謂10年後，我哋仲係咪演員？我覺得呢個定義係你自己定俾自己。即係哪怕我哋可能因為現實情況，個行業好難做啦，又或者可能我唔知啊，我真係揾到第二啲興趣，我覺得我做揸車好開心，咩都好啦。甚至乎好似我咁，我結咗婚啊，可能我好專注屋企都好啦。其實你都可以去定自己，我仲係演員咯。咁只不過係我未必有好多產量，或者我未必成日喺呢個行裏邊。咁但係你仍然我相信在座每一位都係，我覺得演員呢一個崗位應該係大家最核心、最愛嘅一件事咯。所以我覺得佢係可以永遠留到落去入棺材嘅。我覺得可以。就算我係啊3年冇戲拍，喂，以前有啲前輩都係咁啦。咁但係佢都會話，我都係演員嚟㗎，我都仲係演員嚟㗎。我只係有機會嘅時候，我就會再衝出嚟啫嘛。就繼續拍。係啦，我如果有一拍，我一定會繼續拍，我一定會做好嘅。我相信呢個我哋心裏邊都係咁諗。係，我覺得係我未揾到一樣，即係但係我係貪心嘅，即係我覺得我唔係淨係做演員嘅，
即係我覺得如果我揾到一樣嘢好玩過做戲咧，我就應該做嗰樣嘢㗎啦。即係我唔係嗰啲話一生淨係會做演員嘅。係。即係 day one 我都唔係啦，即係唔係你咁，你係超中意做戲㗎嘛？我 day one 都唔係嘅，我諗我都係近呢2-3年先開始做戲，先中意做戲嘅。但係就係話，如果遲啲真係有機會，唔知啊，有錢去其他國家或者做其他嘢，或者做幕後做得開心，咁應該都會放低演員身份都 OK 咯。咁我覺得身份有好多個嘅，演員係我其中一個幾肯定嘅身份咯。咁我話唔定我做其他嘢嘅時候，我都可以話係司機，我可以一個廚師，我乜都係。你想講嘢喎？我想好難得你想講嘢喎！我17我哋想問其他嘢嘛？係啦，關於我問係啦。嗱，10年啦，點五步有冇邊一啲位啊？我好難忘啊，或者我覺得嗰陣時拍咧真係好有趣，好開心。我有一場好搞笑嘅，唔知大家記唔記得？係真係好搞笑嘅。笑㗎啦！我知，唔係真係分享先。嗰場咧就係講我哋成班咧，我哋就喺度盤玩喺個學校，跟住要及阿譚就打排球。跟住我哋幾個喺度爭先恐後，好簡單嘅嗰個錯，但係好笑，好笑㗎。我有印象，因為嗰陣時咧，係啊，係我哋喺度跑步啊，要跑步嗰度要跑步啊。經過之後去咗洗手。係啊，喺度及女啊，及女啊。係啊，因為嗰陣時咧，即係又我啦，第一次拍電影啊嘛，咁啊個腦咧冇 concept，係要做戲定唔知做咩，總之咧玩就掛住玩，所以嗰啲即刻全部係真係玩㗎都。深刻一幕咧係沖涼咯。啊，成班係啊！我係諗，我以為你講沖涼。堅沖咩啊？沖涼你唔喺度咩？我唔喺度啊，有啲唔喺度㗎，係個個即係俾人冚我都唔喺度嘅。哦，係啊，係啊，俾人冚我都唔喺度，俾人冚都唔齊人㗎。又唔係嘅，嗰陣我係少少想嘅，想入去㗎。喺山頂啊，自從上我哋啊嘛，啊你唔喺度㗎？我唔喺度㗎，所以好正啊！唔係個個。好似有個人縮，跟住之後要拍多次啊！係啊，係邊個啊？咩條絲啊？我記得唔係有個人有個縮，叔你啊！呢單嘢係演員咯，真係最深刻啊！反應咯，我知啊，喂人哋冚你嘅叔㗎啦，大佬，你不如咁樣俾佢食。我知。我以為係有個阿叔行過，跟住要拍多一次。嗰陣時就係我哋一紮人排晒隊，阿智叔逐個冚啊嘛。係。我就係企喺佢嘅前邊。前面哦，唔好縮啊，唔好縮啊。跟住阿智叔都講到明啦，嗱大家忍100好快啫，唔好縮，係啊，咁硬食，咪冚啦。即係冚到唔知到佢嘅時候，佢縮我喺佢前面，我已經冚咗啦。佢一縮，佢 NG 啊，再嚟過。哇！我心諗我嗰陣時轉係。咁樣我記得我係最後嘅。係啊，最後我同你係係最後啊，係啊。你哋兩個咪好彩冇事咯。你有幾好啊？咁樣即係你諗下回憶翻幾好。我而家幫你啊！嚟！阿譚有冇啊？深刻或者你覺得得意嘅？沖涼嗰場係嘛？阿譚冇沖涼嗰場啊？喂，其實喂，我好奇問下，你點樣睇我哋成班男仔啊？其實好得意喎，因為我哋成 team 人咧，其實得佢一個女佢仔。 isolate 咗，唔係我唔係。總之唔係啊，即係主要好多時候，因為你係講我哋同校噶嘛，佢唔係同你同校噶嘛，所以我咪就好多時你會喺我哋間學校嗰度咯。你點樣睇啊？成班男仔，佢又好搞笑。嗰時我哋撩一齊玩咧，佢會同我哋一齊玩嘅。你哋會玩咩啊？踢毽，我都冇印象，所以冇呢個嘢。你冇呢個嘢，玩咩啊？佢傾偈得唔得啊？傾偈咯，我哋玩啊！我冇啊，我喺現場冇乜點樣。我好專心㗎，我拍戲啊，拍戲啊，我幫手講啦，如果我哋個話你聽，因為我個 cut 㗎啦。踢毽係啊，你一齊。係因為我就成日自己病埋一邊，咁佢哋自己玩到好熟噶嘛。咁其實我又唔識啲人，又唔知拍戲定喺度做乜嘢。咁佢哋玩好似我唔知，可能係你拉我㗎嘛。我玩唔玩踢毽咯？可能就拉埋我一齊咯。但係我記得好快踢咗幾下就已經係要再拍嘢啦。所以其實拍嘢嘅時候，我同你哋係冇接觸過，未去到好 close 即係嘅。佢同佢我同佢對手我就識啦。咁但係其他人我就唔熟。我真係去到借票嘅時候好 close 啊，真係好 close。同埋我覺得最得意之處咧，就係你凡係拍呢啲牽涉校園戲咧，你好似你覺得你嘅人生過多咗一次嗰個校園經歷啊。咁你嘅校園經歷比我哋多好多。幾次啦。如果再有機會去拍點五步，演咩角色？我想試下做細威咯，因為可以同阿譚。
講笑。咁我做子咩？子清，咁我做子清咯。呢個太溝啦，呢個咩事啫你？喂，唔係喎，呢個問題好問題喎。呢個本身我係最原初嘅創作概念咧，係調轉喎，佢哋兩個角色係。哦係㗎，係啊，即係阿子同我係有諗過呢個方向。成個古惑仔咁樣。咁我好奇喎，即係嗰陣時點解一開初有諗過呢樣嘢嘅？一開初，唔係因為一開初佢係屬棒球，咁要揾一個做投手嘅。哦，即係咁所以好自然就明啊諗不如子同佢明啊啦。咁當你幻想拍落去幻想嘅時候，硬係就係好似成個古惑仔個畫面 visual 出到嚟。即係你點諗到阿星合？係啊，冇錯。呢件事講唔到啊。係啊，咁佢都真係古惑仔，即係個樣好似嘅。唔係，我講佢喺棒球場度真係一個好專業嘅。真係一個古惑仔。你有冇同大家分享過你嗰陣時上嚟揾我嗰個第一個印象？哇！我好記得你同我講過。嗱，我第一個印象咧，係未上去之前咧，我已經喺收到啲棒球界嘅風咧，就話啊上面有個人咧好鬼串嘅。跟住反而呢句嘢咧就挑起我啊，邊個咁串咧？我想見下。跟住一上到去咧，都唔使問係邊個啦，就有個滿頭，唯獨是有個人咧係金晒毛。哇！係啦，咁金晒毛跟住帶住副運動超咁樣翹住喺度，好 outstanding 嘅。跟住咦就應該就係佢啦。咁我對眼就開始 spot 住佢啦。咁我覺得啊幾個 character 喎，係啦。咁其實就係一個就係呢一下啦。係。咁但係識落咧，佢好温柔。揩地啊，係揩地啦，温柔嘅，係温柔揩地。對上15分鐘冇出過聲，你就知啦。我都係揀翻做細威，真係揀翻做細威。呢位阿淡啫，就一定啦。係問下淡啊，俾你會想做咩角色？因為其實你有冇想試下挑戰係個細威啊！我係即係由細到大都好中意古惑仔戲嘅，我好想做古惑仔。哦，咁我做子清咯。可以。死都要知，你都知咗。如果我哋再埋班拍一部新電影，想拍咩題材？首先就係點五步二啦，即係一步。唔係重新嘅，重新啊！佢講緊原班人馬，原班人馬仔。我佢搞緊笑啊！大家我知啊，我梗係知啦。點五步，佢就話而家叫一步。係啦，因為2佢想講2。如果點部3咧就點五步係0點啊嘛。係啊，你今日點一步咯。俾啲鼓勵先。啊，好嘢！佢跨出嗰個班點我㗎啦。你呢個喺節目度搞笑。關粒，我覺得如果可以啊，我會想啊，可能都係關運動事。我唔知點解，因為我覺得咧，你凡係關運動事，我就可以一 team 人好團結，好開心。好耐冇做運動啦喎。佢有做尖㗎。其實可以，因為嗰個戲努力做運動㗎嘛。佢好心虛喎。唔係，咁我希望就係喂，如果我哋再一齊拍嘅話，一 team 人，咁我就覺得好開心咯。即係我哋會長期大家都係一 group 人去拍群戲。其實最重要咧，我覺得而家始終都係。Sorry，佢呢個叫我收聲。唔係，即係咧，我覺得我好 appreciate 見，即係你提出呢樣嘢，亦都好係。唔係你講。唔係，我覺得嘉琪嘅咯。佢心有少少裂開啊！佢唔記得我叫咩名啊！你又醒我哋睇佢。係啊！佢望咗3秒，其實我唔係。喂呀！佢係做咗成個訪問。10年啊！30分鐘喺度講緊，幾掛住嗰陣。咩人個名都冇嗌晒。黐線啊！10年，原來就係佢唔記得咗係邊個。喂，
我都當你係兄弟啊！你唔好咁樣啦，好唔好啊？我黐線，佢完全可以。高緊嗌你陳強定嘉琪。哇！你好嘢，OK，我俾你過。你咁樣都算。你呢一步行得好啊！係啊，我完全記得咗。最癲係佢有機會訪問到咁慘，佢拍你啊！其實佢係嘉琪，佢演呢個角色啊！我唔記得佢啊！好癲啊！OK， 好啦，好先，你講埋，OK， 我有分鐘。認同乜嘢？認同乜嘢？你話咩啊？唔係你而家，我發覺咧，俾班演員圍住咧，即係咧個節奏咧係真係唔係好定得住。你頭先個喜劇節奏好好。唔係，我嘅意思係其實咧，嘉琪咧，即係我好 appreciate，即係好開心見到佢，即係叫做師奶殺手添啊！直情我即係我親戚啊，所有嘢即係有仔女嘅都好中意睇你做戲。咁我覺得嘉琪應該要即係升呢啦，又做埋爸爸啦。咁我覺得頭先講嘅下一套戲，我覺得不如佢就直接打本整個點5部2.0啦，做埋金主啦，好唔好？哦，我一大輪原來又玩另外一個節目。係啊，咁啊，希望大家喺度可以籌多啲錢啊，籌多啲錢啊！喂，知道我咪停咗上。唔係有湊仔特工隊，好喎，因為全部一齊湊仔。我哋呢度6個人湊一個小朋友，係係啊，好喎！我哋曾經有講過，不如就係子清真係生咗喎。即係你呢件事，後續有一對夫婦。咪一步咯。咩？你做咩嘢要？佢仲好想玩佢個 game 啊！佢好中意自己嗰個一步啊！冇人提啦，頭過咗係啊，一步啦，一步啦，係啊，一步啦，三節啦，即係我哋跟住拍過一部咧，係湊仔定拍咗湊仔嘅。呢個真係好啊！湊仔度諗啊，係啊，即係我頭先一刻，成班人一齊咁啊，就小朋友又可以就你嘛，即係你有湊仔經驗啊嘛。我真係差唔我都有多啦，。你又有，大家都有。嗱，差唔多。彎粒，好，開條最尾一條啦，真係最尾一條。好你開不如點舞嘅初衷係咩？大家翻到嚟啦，初衷，我覺得呢個大家聚埋一齊，我覺得有個。哇！點步嘅初衷你。講你拍點部嘅初衷每個人即係你哋嘅初衷係。哇！你呢個真係迅速地震懾咗嘅，即係自己對於點步嘅初衷啊！嗯或者係點步令到你諗翻起你嘅初衷係乜嘢咧？ ？Yes，咁樣係。有時候我會唔記得嘅，有時候我會唔記得拍點5步嘅時候，我有幾純粹地淨係去睇嗰句 lines 或者係睇嗰一場戲，然後去練波。有時候拍下你會諗多咗其他嘢，我自己會。不過一去到拍板嗰一下，你永遠都會淨係好 into 個 character 同埋諗翻起成件事，所以佢對我嘅初衷嚟講就係演戲本身就係一件好純粹出發嘅事情。我覺得我如果用10週年回顧翻點5步，而我嘅初衷就係我好慶幸就係到而家我都仲係好熱愛做演員，而亦都好開心大家仲一齊做緊演員咯。係啊，你如果仲有記憶嗰陣時，我點樣掠你攞個角色翻嚟？係最我一定要講嘅就即係你係咯，即係我走步咯，再講完出嚟就我係咯，我差啲走個步。嘉琪可唔可以講下同觀眾講下就係點掠係點樣掠？意思係咩啊？咁話説，當時我同阿星有一個男團啦，咁啊有一個組合啦，係啦，咁然後咧咁啊受到阿導演即係陳志發導演嘅邀請就 casting，咁咧佢就好直接就話想 cast 阿星嘅啫，咁然後咧我哋經理人咧就好好啦，就話不如你都試下見埋其餘嗰幾個人啦，佢哋一 team 都係男仔嚟㗎，如果你嗰個戲係需要男仔都好啱㗎，咁我哋就一齊去 casting。咁啊 cast 嘅時候咧都好睇到阿導演真係好專注 focus 喺阿星度啦，咁啊都冇問題嘅。咁啊 cast 完咗之後咧，咁啊大家就走啦離開啦。咁然後咧事後咧就知道阿星就開始練棒球。咁啊因為我同阿星又係好細個已經認識啦，中學師兄弟啦。咁啊同呢個兄弟咧就咦喂佢練緊波，咁然後我就八卦問佢哦喂去冇得一齊玩啊咁樣。佢話好啊，橫掂我一個人都練到好悶㗎，我都係自己掉場。知我哋練咗一段時間啦，咁阿導演又揾阿星問佢，喂你即係點啊咁咧？最近練成點啊？嗰樣嘢，咁阿星就話哦都 OK 啊，而家嘉琪陪我一齊練緊啊。咁導演就話吓？
我冇叫佢練喎。跟住之後我就話係我自己主動話想練嘅，因為我都好想即係再爭取多一次，可唔可以嚟 casting？我真係好想即係參與，因為我當其時導演嘅擔心嘅考量就係好驚，如果揾一班唔識打棒球嘅人，會唔會好難搞咧？好辛苦咧？跟住佢就覺得，既然你有心練，咁就好啦，就俾多次機會我 casting，所以我都好多謝導演嘅。如果你問我個初衷就係，我真係會好想做演員，好中意做演員。我為咗做演員，我好想為自己爭取到最後一刻咯。我個初衷我諗係，因為其實我都幾唔關事嘅，即係我完全又唔知呢套係電影啦，人哋 send 有個嗰時擺 Facebook 㗎，你個 open casting 係有人 send 過嚟俾我，就問我試唔試，咁我就試咗又去咗，跟住之後再經歷咗一大壇嘢啦，跟住就做咗呢行啦，跟住之後我就覺得，即係好似原來冇諗咁多地試半步，就原來就會行出一條自己冇諗過一條好驚喜嘅一條路咯。呢個即係呢個點五步咧，一路都喺我10年裏邊都有提我㗎。即係我做一啲嘢嘅時候，就可能我做咗就會好咧。即係我個人成日都會好猶豫嘅，係啊。但係去到某個位，即係冇啦，好似真係要行嘅時候，就試下點五步啦咁樣。即係可能舞台劇咁啊，係啊，或者係可能有啲 casting 覺得個機會應該冇啦，唔緊要啦，試下點五步去咗先啦，反正都搏一搏啫嘛，咁啊。咁我覺得係呢一個諗法喺我個腦裏邊都植根很深，係啊，咁就幫我一路行過呢條路。我嘅初心就係初衷就係即係唔好諗咁多咯，做咗先咯。因為我呢個謝志龍嘅角色係，因為原本我係唔識打棒球，都識打棒球，係我即係入行之後第一次為咗個角色去學一個技能嘅一個角色咯。咁你係咯，咁所以就係唔好諗自己做唔做到咯，你接咗先咯。係。我諗翻係，我覺得係最緊要好玩咯。即係我記得嗰陣時點解會去點部 casting，係因為嗰陣時我喺學校入面讀緊阿蘇，跟住見到個海報係演員招募，我就覺得哇好好玩喎一定，跟住就去咗。咁嗰場戲咧，我記得係好難 cast 㗎。唔知又咩又爭人錢，又個老婆又唔知咩墮胎定唔知，總之好複雜㗎。我記得嗰場戲，我話咩嚟㗎？邊個可能做得到啊？跟住之後就亂咁嚟啦。跟住成個過程我係覺得哇好好玩啊！周圍同人講，跟住之後又有得做喎。跟住到玩嘅時候拍嘅時候又好好玩喎。嗰啲所有嘢都好好玩，即係點部成件事都係超好玩嘅一件事。跟住我覺得呢個就係點部提住我就係做咩都一定好好玩。所以到我依家拍任何嘢，我都係覺得個劇本睇完好開心，好好 feel， 好好玩，同對手做戲又好好玩，即係咁就令到我諗咗好多嘢咯。初衷就係要行出嗰點步咯，因為好現實、好老實咁講，頭先阿譚嗰樣嘢好啱嘅就係原來呢一個思想一路都入咗腦。入咗血，然後我做緊嘢嘅嘢好多好可能都唔係我嘅舒適圈入邊。我哋好多時都會容易留咗自己喺嘅一個舒適嘅地方。咁但係我唔行出去，我永遠都唔會自己知道自己可以行幾多。然後我有一個好好嘅回饋就係有一個導演曾經同我講過，就係其實一路慢慢同你合作，見到你可能好多嘢都係對未來好唔確定，或者對表演好唔確定，但係你有一個好好嘅特質，就係你唔會考慮太多，你一定會行咗先，你一定會試咗先。同我講嘅時候，我回想翻，原來就係點冇呢一個成個大嘅 message， 就係行咗先，係唔好停留喺原地。除咗自己。成個環境，我覺得我哋都應該要咁樣做，都應該要行咗先，停喺度就一定唔會有改變。係啊，呢一個係點冇俾我嘅初衷。係啊，導演，等先，最後你啊，其實大家講咗個 core message 㗎啦，我覺得已經即個 core message 就係行咗先咯。即因為呢10年啦，頭先講完，即翻個初衷就係你累積嘅經驗越嚟越多啦，開始好自然地多咗計算。嗰個計算係原來無形之中會框住咗你，
框住咗自己。咁可能 even 到以前嘅初衷就係唔理啦，即係套戲第一個反應就係可能冇人睇咧，試咗先啦，去啦，即係好去相信自己嘅直覺。咁到而家開始牽涉多方嘅 party 之後，你開始連 send 個 message 都要諗清楚啦。但係冇辦法嘅，咁但係嗰個最個初心就係嗰個唔好猶豫，嗰個相信自己嗰一下，行出去嗰一下，我覺得呢個係好緊要。所以多謝大家 remind 翻我哋沙燕。